過埋2026年啦。要過埋2026年啊？係啊。咁幾多月啊？咁你27年1月1號咯。啊？係咪真㗎？係啊。係咪真㗎？即係學你話齋成日擺上咗電視，係啦。其實我年頭至到而家都唔係年頭至年中都好似未有嗰個反應出嚟嘅，但係突然間就今個月就爆出嚟啦，突然間好順成件事，跟住然之後，哇！嗰個突然間又好開竅咁樣去完成呢件事咯。咁第二樣嘢就係、突然間好似我呢排成日周身骨痛咁樣啦，跟住要揾地方醫啦。咁你阻止咗完之後咧，又要一個基督徒嘅中醫喎。咁你話呢樣嘢係我覺得幾好喎，即係成個25年嘅總結啦。咁同嗰個主題發射冇乜關係嘅，不過我自己感覺到今年嗰個回報係咁